Dixon Yoga 教你將瑜伽融入每日每個生活細節，做真正生活美學家。從頭到腳，從內到外，從中醫到西醫，從養生到美顏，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星期日嘅早晨9點半鐘新聞天氣之後，我哋繼續從身體健康啦，依然係新城財經台嚇，亦都提翻啲聽眾朋友啦。咁啊，最近呢，可能你聽住我哋好多節目咧，都知道咧，我哋一年一度嘅生活博覽咧就即將舉行啦。6月12、13、14號呢個早上，如果你有興趣嚇攞我哋嘅入場券呢，記住有個熱線電話號碼1834204 1834204。咁啊，到時咧有好多唔同嘅健康嘅資訊啦，有中醫啦，又有一啲聽力測試啦，又係眼睛檢查啦，等等嚇。仲有咧就係啲專業嘅教練、物理治療師咧，會教大家做一啲家居運動。我唔知係Dixon咧會唔會到時出現啦嚇，慢慢再傾啦呢個嚇。咁啊，今日早上繼續有嚟自 Dixon Yoga 嘅 Dixon 喺度啦。咁啊，Dixon本身亦都係香港瑜伽協會嘅創會主席。早晨啊，Dixon。早晨。係啦，咁啊，另外咧仲有拍檔啦，就係 Judy 啦，係副主席。早晨 Judy。係啦。咁啊喺瑜伽方面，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咁啊同樣啦可以選擇我哋嘅熱線電話號碼，就係1834204 1834204，即係關於邊一類嘅瑜伽適合你啊？又或者你已經學咗瑜伽一輪啦，咁好想知道呢啲動作係咪咁樣係啱呢？或者我哋節目入邊都有介紹過呼吸法啊，咁啊上次亦都有介紹過俾大家做一個捲脷嘅動作啦，同埋眼睛一個滾動嘅運動。咁如果你上次又冇聽，咁你想問翻佢哋都得㗎喎。記住啦，電話號碼1834204。不過想問翻Dixon Yoga 嘅Dixon呢，其實好多時我哋聽到啲朋友話去唔同嘅地方學瑜伽咧，咁有時都即係大家男仔女仔都好咧，都中意睇啲靚嘅嘢噶嘛，都係啲養眼嘅嘢咧，即係會令人吸引啲噶嘛。咁有人都話好多時去好多地方都覺得啲導師好鬼靚仔靚女，身材又好惹火噶咁樣。但係你嗰度好似又唔係，你嗰度有啲例外，同市場一般嘅情況有少少唔同喎，係咪啊？係啊，我哋嗰度嗰啲咧冇明星導師，冇明星，你咪明星啦而家。我啲唔算啦，亦都冇即係好多好靚女嘅導師，但係咧就可以簡單講話有啲師奶導師，但呢個師奶導師其實唔好睇小。我點解要咁講咧？我希望大家咧千祈唔好以貌取人，因為我哋教導師出嚟嘅時候咧，明白到咧導師嘅重點啊，就係要教好學生。所以我知道咧導師咧係能夠可以點樣去糾正動作啊，同埋幫佢改善啲技巧咧。所以我好多時咧我會堅持要用呢個導師去教。但係好多時我哋都係一啲普通人啦，都係世俗人啦，我哋都好難避免，即係第一眼望佢嘅時候，如果見到一個假設佢個身形又即係有翻咁上下大隻，咁跟住你見到佢個樣就好似麻麻地咁樣咧，總係覺得冇乜信心啊！咦，掂唔掂㗎？呢個導師即係如果佢要去學呢個瑜伽學得好嘅，個身形唔係咁㗎，好似論論盡盡，即係反應又唔係好係咯，好敏捷咁。你對佢個信心會即係會係差佢少少㗎嘛？起初嘅新學員咧係會，我好明白，但係。嗱，因為嗰個所有嘅訓練課程咧，導師訓練課程係我去教嘅。你教嘅，所以我知道嗰邊啲導師係得，邊啲唔得咯。咁所以有陣時我都同啲學生講話，你睇長遠啲啦，唔好話就係呢個係靚女啲，呢個靚仔啲，你就覺得係一定係好。嗰個唔靚女唔靚仔一定唔好，嗰個肥啲唔一定唔好，唔係嘅，係睇咩咧？你佢上堂子嘅時候過程裏邊咧，你覺得佢可能示範冇你咁靚啊，或者可能做得冇咁好，但係佢能夠幫到你。有啲位置喺角度幫你拉到，幫你撳到，呢啲技巧係好高噶，唔係一般人得噶。係咁，但係成班即係啲瑜伽導師都一齊上堂啦。咁點解有一啲人會係跟到，有啲人跟唔到？Judy，你都上過呢啲堂噶嘛？曾經其實咧呢一個咧就係有個悟性喺度嘅都，因為咧其實當你接觸你個學生嘅時候咧，咁咧你如果係你可以好敏感地感應到對方嘅反應，識得幾時加力與收力咧，呢一個係要少少浸、少少悟性，慢慢練翻嚟咯。咁所以我都上次講過咯，即係一般如果自己玩得叻嗰啲，比較自負啲嗰啲咧，係比較真係喺聆聽學生啊嗰度咧，係反而可能會失色少少。同埋就係話，如果你係紅褲仔自己練過出嚟咧，你就會對於學生嘅反應咧，你自己你會明白多啲咯，因為你都經歷過呢一個階段啊嘛。感同身受啊。係啦，咁同埋反而咧，我覺得咧，以前咧就
你覺得有啲師奶導師可能係輸蝕咗，我而家反而覺得係我哋學校嘅亮點喎。點解呢？因為當我接觸啲嚟報名嘅學生，我會同佢講咯。如果你只係身材好靚仔靚女，我先訓練到你，咁我哋算係一個乜嘢嘅訓練課程呢？我就係話，只要你有心，就算你本身係一個肥師奶，或者你本身唔係咁柔軟，我都訓練到你。我覺得呢一個導師課程先至係你值得去參加咯。係咁，即係其實我哋今日喺度傾嘅時候，都帶出咗另外一個嘅訊息俾啲聽眾朋友。好似我哋上一次都講，就話有啲朋友可能佢都有諗緊啊，我其實對瑜伽好似好有興趣，咁我自己本身適唔適合做一個瑜伽導師呢？正如呢幾次我哋都講，Judy 亦都講話，有啲人會覺得啊，梗係咯，嗰啲人佢哋外貌或者係個身形都已經係哇係咯，又翻咁上下高，咁又即係又瘦瘦地咁樣，就已經係贏咗我係咯有條街啦，係咯，真係啊，點追咧咁樣？咁同埋另外有啲人又覺得，我年紀好似好大喎，手腳都硬晒啦，臨老先學呢樣嘢又得唔得咧？咁啊，加上你頭先講就係話，有啲人可能佢個身形係比較肥嘅，又驚即係咯，又驚自己好多動作做唔到，但係你都俾好多信心大家。其實頭先所講嘅一切咧，都只係一啲客觀嘅一啲因素。就算可能喺個過程學嘅時候，相對人哋可能你需要嘅時間要多啲，但係只要你俾啲心機，其實你慢慢即係克服一啲嘅階段，逐步嚟咧，可能你得着會更加多，因為你中間你其實會每一個難關你都學到啲嘢，係咪啊？係啊，冇錯啊。因為嗰啲學生咧，佢自己，譬如佢自己即係嚟到咧係好肥嘅，或者係硬嘅嘅時候咧，會唔會減到肥㗎？當然會啦。係咯，你當年嗰個頭先講嗰個導師嗰個肥師奶，咁而家係咪已經即係着 bra top 上教班㗎？係啦，已經咁勁㗎啦，已經好受歡迎嘅導師嚟㗎。係。當年啱嚟教嘅時候咧，我俾佢出嚟教嘅時候咧，就唔受歡迎咯。啲學生投訴我，佢話：的神，喂，你係咪傻㗎？點解揾個師奶嚟教瑜伽啊？係咪同自己倒米啊？我同佢講，我話你哋學耐少少先啦。係，千祈唔好歧視佢。係啦，我話人哋學咗好耐，我派得出嚟教就係得㗎啦。你信我啦。咁聽我講，去學下。跟你學嘢嘅時候咧，係感受到佢嘅嗰種有心啦，同埋嗰種好有細心嘅程序咧，去點樣幫你改善啲動作。你會唔會特別偏心咧？你上呢個導師班嘅時候，就係見到佢係咁，你又特登教佢多啲嘢咁樣？我唔會，我個個都一樣啊。不論可能係天資聰敏嘅，我會教；靚仔靚女嘅有教，我都照教。或者係真係可能天資係或者好差嘅條件，我都照教。但係其實當然啦，我自己咁嘅我係有啲挑戰性嘅。我中意係如果嗰個學生咧，或者係資質好差嘅，我係好想去教到佢叻為止。即係你都係中意向一啲即係有少少難度嘅挑戰嘅。係啊，會唔會係喺時間方面會花？即係佢可能比一般人人哋係早啲可以畢業啊，或者已經可以出嚟教，咁但係佢可能需要行嘅路會長。當然行路會長啲，但係咁因為我哋有一個方法咧，令到佢咧可以再縮短啲嘅。但係呢個過程裏邊就令到佢哋咧可以體驗到嗰種痛楚、嗰種唔舒服嘅感覺，然後咧就可以好具體咧話俾學生聽，喂，呢種痛係咁㗎。譬如講嚟聽啦，有陣時話一個呼吸法，吸氣漲肚，呼氣收肚，好簡單啦，係咪？啲學生話：阿 Sir， 我真係唔明咩叫吸氣漲肚喎。廣東話都唔明啊，漲肚咪漲肚咯。係。但係我講嚟聽個方法。嗱，所謂聽就聽住啦。吸氣漲肚係點做啊？你好似去洗手間咁，吸氣。少少用力嘅時候咧，你就會 feel 到咧漲肚嗰個感覺。如果唔明，直頭去洗手間嗰下一就明㗎啦。就做呢個動作。講到啲具體嘅細節點。大定細㗎？大細一樣。大細一樣，開大開細都係咁樣嘅。所以嗰啲導師咧，嗰啲師奶導師咧就會明白呢個重點啊，好具體咁樣話俾人聽，原來咁樣做。呢個點樣明啦？係就搞掂咗啦，係咪？好啊，咁啊先提翻大家有問題嘅話咧，記住啦，我哋有個電話號碼嘅，就係1834204，1834204。任何啦關於瑜伽方面嘅問題啦，或者好似呢兩次我哋講緊一啲導師嚇，佢哋喺嗰個即係心路歷程方面啊，有啲咩嘅地方要克服啊，或者你都好想知道自己適唔適合做一個瑜伽嘅導師嘅話咧，記住啦，我哋有個熱線電話號碼嘅1834204，1834204。我哋休息一陣先，我知道咧香港
瑜伽協會咧，其實除咗話即係搞一啲好專業嘅課程俾一啲朋友係想做呢個瑜伽嘅導師之外咧，其實仲有好多其他活動嘅。之前咧仲去咗香港以外地區去體驗一下添。有啲人都係咁講嘅，即係要浸下鹹水噶嘛。咁甚至乎有啲唔係短程添，有啲我知道學緊瑜伽嘅人咧，耐唔少咧就話要去朝聖啊，又話要去印度啊，應該又話要去其他地方攞下啲即係國際認可嗰啲資格。一陣翻嚟問下兩位喺呢啲範疇上嗰點樣睇下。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Dixon Yoga 至好玩到位嘅瑜伽，仲有 Master Dixon 創作嘅空中同哈魯漫長瑜伽，有助修身形、抗衰老、舒緩腰痛、提升睡眠質素。喺尖東佔地過2萬尺，寬敞舒適，更提供素食廚房同瑜伽美容按摩服務，貫徹健康生活美學。報名21382999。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休息翻嚟，我哋繼續啦。星期日早上嘅從身體健康早晨，歡迎大家吓。FM104 新城財經台依然有程海欣，仲有兩位嘉賓，就係 Dixon 同埋 Judy 啊，都係嚟自香港瑜伽協會嘅朋友啦，又話創會主席啦，同埋副主席喺度。電話號碼咧就係1834204，1834204。其實好多關於瑜伽嘅嘢咧，都唔知問咩嘢好，即係睇到太多嘢想知道啊。係咪好似我哋之前所講空中瑜伽咁？其實我每一次咧都仲想問，即係關於呢樣嘢，真係好熱啊嚇！咁但係因為今日同大家講開你哋嚇，即係個會啦，一啲嘅工作啦嚇，喺過去即係一段日子成立咗咁耐，咁亦都即係訓練咗好唔同嘅一啲瑜伽導師啦。咁另外一方面就我亦都知道你哋兩個係好鬼死忙嘅，除咗搞即係自己嘅公司之外，咁仲有就係個會有時都會同啲會員啊去第二啲地方，咁就係時不時又聽見你哋話去南非，應該又翻大陸，應該唔知去邊咁樣啊，周圍走都好頻撲啊，好忙啊！其實如果去到第二啲嘅地方，我知你有時都帶埋啲會員啊，或者你哋自己公司啲即係玩開瑜伽嘅朋友一齊去啦。嗰個目的喺邊度啊？Dixon？其實因為有陣時唔同地方文化咧唔同㗎。你逢係呢啲咁嘅所有嘅叫做係一啲當係一啲技術上嘅嘢咧，唔同環境、唔同人演繹嘅方式都唔同。所以我哋去感受下。唔同國家嘅人點樣玩瑜伽？即係其實你哋係一啲交流活動嚟嘅，呢啲所有都係啊，即係每笪地方都有佢哋當地自己玩開瑜伽嘅人。係啊，冇錯。咁佢哋譬如好似我哋先前嗰幾次聽到你哋話去南非，又或者係咪上海 Judy 嗰次你講係南京係咯，即係唔同地方佢哋嗰個，我唔知咁樣講啱唔啱。其實冇乜話 standard，即係個水平點樣嘅，即係可能每一個地方有啲特色係真嘅嚇。咁你有咩體驗可以同我哋分享下？譬如我哋覺得譬如嗰陣時我去過歐洲，歐洲嘅人咧就係比較浪漫啲啦，放鬆啲嘅。嗰啲瑜伽咧就會喜歡係靜態啲嘅，精神性多啲嘅。譬如去到亞洲區，啲人緊張啲嘅，咁可能就玩啲力量多啲嘅動作。今次我哋去咗非洲區咧，嗰人咧就係都算係比較 relax 嘅，咁所以嗰啲動作都係比較係即係類似係嗰啲冥想想啊，或者係陰性動作多啲。Judy 咧，你有咩感想啊？其實咧首先我想講咧就係呢個交流咧，除咗係見證下人哋嘅瑜伽之外咧，亦都俾人哋睇下我哋香港人嘅瑜伽。咁我其實都幾開心嘅，因為我發覺其實原來香港嘅瑜伽都水準唔差㗎，OK 㗎水準。咁但係咧，我覺得反而外國有一度好係乜嘢咧？佢哋就係比較講究氣氛啲嘅。香港人咧都係要急啊，最好就做多幾個式子，太靚正。外國咧就唔會嘅，佢哋啲瑜伽堂咧通常咧都係幾個式子，但係佢之前咧又會唱下聲啊，又會點晒啲蠟燭啊，搞好多氣氛。不過今次去南非咧，我覺得最深刻印象咧就係我哋咧就去一個叫做Cecilia Forest， 係一個樹林嚟嘅，行山。咁我哋咧就去到呢個樹林入邊做瑜伽咧，嗰個感覺咧喺香港真係從未試過。我哋只係做好簡單嘅動作，但係你要諗下側邊係有流水聲，同埋咧我第一下動作抬起頭嗰下咧，我即簡直係覺得哇！做咗咁耐瑜伽都未試過話
有呢一種咁震撼嘅感覺，係望到個參天嘅樹同埋個天空啊。係。咁所以咧，同埋你做呼吸嘅時候咧，你真係感覺到嗰種清新嘅氣息咯。平時練呼吸都係有用，但係諗下喺個咁樣嘅環境啊，咁樣練呼吸，吸嗰啖氣都唔同啦。係啊，個質素咧，雖然啲動作係簡單，但係個質素都提高咗好多。咁我哋即係又帶埋啲繩去做空中瑜伽啦。呢個空中瑜伽你隨身都已經有晒啲架撐去。我哋綁喺個樹枝度做咯，真係空中瑜伽啦。點解啊？倒轉完之後，倒轉完之後就望到個天空，真係一個空中瑜伽。咁所以咧，我哋個感受好深，我哋都影咗好多相啊，拍咗 movie 翻嚟同啲同學分享咯。咁我覺得呢個喺香港係比較難㗎，即係你要去到一個咁靚嘅環境。咁所以我覺得好有意義咯，變咗今次。係啊，咁啊Dixon啦，頭先Judy 又講開就話喺嗰個 Cecilia Forest 咧即係好似你哋呢個係原先冇諗住即場會喺嗰度咁樣即係做一個空中瑜伽，純粹係即係好似係旅遊咁樣行山。瑜伽就諗住做，即係會呼吸，但就都係睇下吊起啦，睇下有冇環境啱吊嘅啫，都係咁樣咯。咁樣你點解突然間喺嗰個位突然間即興起上嚟啊？因為嗰個感覺咧，即係我話齋陣時天地靈氣咧，感覺咧係唔同嘅。香港好繁忙，去到嗰個地方咧，啲樹咧全部好高，插到上天咁滯。即係參天啊！你一倒轉咗之後咧，一望上面咧，嗰個感覺咧就係地下就係水咯，樓上係天咯，啲樹喺旁邊好高咁升上嚟咧，成個人嗰個情緒啦，感覺都完全唔同晒。係真係天地人合一咁樣。係啊，咁啊幫助到自己咧，更加會係放鬆。係呢啲先係真正嘅放鬆。冇錯啦，吸啲氣咧都係嗰啲樹味啊，嗰啲草味，嗰啲即係嗰啲周邊嘅空氣味道咧係好香嘅。係，即係聽你兩個講到咁陶醉咧，已經令人好妒忌啊！簡直係，即係成個人可以沉醉喺個環境當中即係無論你見到嘅嘢啊、聞到嘅氣味啊，或者聽到嘅聲音啊，都係有機會我諗啲聽眾朋友都好想好似你哋咁一齊去體會一下。不過今日早上大家都同樣可以體會一下咧，即係瑜伽入邊其實都有好多嘅範疇嘅。我哋呢幾次都喺節目入邊提翻少少喺生活入邊其實有啲好簡單嘅動作啦，包括咗我哋先前嗰幾次有講過嘅呼吸啦，又或者係點樣可以令到即係捲脷啊、脷都可以拉筋嘅咁啊，亦都有講到眼睛啦眼球嘅滾動點樣可以拉下眼球唔同嘅地方。今次Dixon 你準備咩啊？我今次咧一早講呢個都啱，可能去唔到洗手間啊。係啦，係改善呢個幫助你去排毒嘅。係即係有啲朋友年紀大嗰啲腸都慢有便秘問題嗰啲。就算唔係年紀大，我哋一般我哋啲後生人咧壓力大緊張，有一次去唔到。我坐的士咧，個司機同我講話去唔得我，佢話喂有咩動作可以？我成日揸車咧，成日都好似便秘嘅。我話得揸車嘅時候都可以做嘢㗎。係。咁我話會唔會即刻要去廁所㗎？咁啊唔使，但係佢要幫你慢慢自然去嘅。係。我話好簡單啦，做呢個我哋叫做會陰收縮法，係咩嚟咧？即係叫做忍小便、忍大便。跟住佢問我屙唔到咯，仲要忍？我話你錯，因為咁樣練嘅時候咧，令到嗰個肌肉咧會係收縮同埋放鬆。收縮放鬆。嗰個叫咩肌肉咧？叫做如果學名叫肛門括約肌。係幫佢令到彈性好啲。咁你彈性好啲嘅時候咧，當你糞便落到去嗰個位置度時候咧，佢就會 call 個腦咧。我要去廁所咯，想屙咯，咁解啫。但因為嗰個位置咧，如果鬆弛咗或者完全唔識喐嘅時候咧，佢就遲鈍啦。一遲鈍，啲垃圾嚟到個時候咧，完全咧係冇 feeling，咁就唔識屙，唔識屙就變咗堆積喺嗰個位置度，越塞越多咯。嗰變咗便秘啦。咁你可唔可以詳細啲講下點樣做咧？好簡單嘅啫。你只要吸氣漲肚，當你呼氣嘅時候咧，你試下分開，先忍小便先。下一步吸氣漲肚，再呼氣忍大便嘅力。咁呢個過程冇人知噶，你每次忍幾秒啫嘛。好啦，如此類推，做咗10次8次之後咧，一次過吸氣一呼氣兩樣忍晒，鎖到實一實。hold 5秒至10秒，又放鬆，做佢每日做幾次。每次做幾分鐘就有幫助噶啦，有幫助噶啦，唔單止幫助便秘嘅，係幫助呢個改善咧，增強呢個男同埋女嘅性能力。性能力係啦，同埋改善呢個外痔瘡。
哦，因為我之前知道有啲尤其是啲女士咧，可能佢生個 BB 啊嗰啲咧，或者年紀大咧，都會有即係陰部某一啲內陰，滲尿係啊滲尿啊鬆弛嗰啲咧，有啲人都會教引尿嘅。咁你而家教呢個就係引尿之後再深一層啲，再後啲引埋大便。好啱女人做㗎，呢個動作都。咁就 hold 住，咁又再放鬆，又再做咁樣。冇錯。嗯，好。咁啊，如果大家對於今日我哋教嘅呢個少少嘅動作有咩問題想請教的神又好，或者 Judy 都好啦，記住啦，電話號碼就1834204，1834204。今日傾到呢度先，下個星期繼續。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生活美學家由 Dixon Yoga 贊助播出。